Hello， 大家早晨，Ivan 早晨早啦，我晨，哋又好见面啦。哎呀，但系嗰次真系好伤心啊！吓，嗱，点解咁讲咧？因为你一开波咧，指数就越跌越多啦吓，而家已经跌紧252点，头先咧一开波嘅时候再跌得多啲啊吓。冇错。跌啲乜嘢咧？就系跌科技先啦吓，同埋啲中概教育股啦。因为事完咧，寻日咧就有啲消息啦，就话咧。騰訊啊、網易啊呢啲嘅手游平台啦，都俾阿爺出嚟咧有約啦，約咩咧？又係約嗰啲即係遊戲租賃平台啦，嗰啲各方面嘅嘢啦。跟住啊，即係有啲財經報道咧都講到話，呢個元宇宙呢啲概念都唔好掂噶啦，即係咩元宇宙 VR 啦、crypto 嘢啦呢啲，即係逢係虛擬揾錢嘅咧都係唔好掂啦。咁樣一唔掂嘅話咧，你就慘啦！啊，成個科技股即係早期升上嚟靠佢哋噶嘛，冇錯，今日就係咁跌落嚟啦，趁你未跌咗18蚊啊嚇，已經噶嘛，都即刻問啦 ，Ivan， 喂，咁樣嘅話個市直情 turn around 嘅喎。係，我都覺得係嘅嗱，之前我都話啦，其實咧要反彈翻上去，例如我哋咁講26800。一定要係成交配合嘅，但係好多時就係呢幾日又好，或者呢個禮拜都好，我哋都睇唔到就係話個成交咧好明顯係配合到。嗱，點解咁講咧？由7月26號、27號個市暗落嚟啦，其實個成交我哋講到係有曾經做過即係最大棍咧，就3600億嘅成交嘅嗰陣時候嘅成個大市。咁即使話如果你個市要掃翻上去的話咧。你唔好話1500億啦，1500億都唔夠3600億嘅一半啦，係咪？你起碼都要有2000億成交，你托翻上去，你先至話有能力係挑戰翻26800。好啦，翻翻嚟成個市，我哋睇兩隻股票700先啦嚇。好。咁如果你話700最近都冇乜成交上去，跟住但係啊。他哋自己又話啊，我回購咗幾多股幾多股，好肯定就係話其實咧大市啊啲市場人士對於佢嚟講都係冇乜信心再去買翻上去啦。另外一隻股票咧3690啦，我哋睇3690同700都係一樣嘅，其實咧都係冇乜成交嘅嚇。咁你冇乜成交買上去，講真你缺乏資金動力的話，其實你邊有運行咧成個市啦？你兩隻股票 corner 咗大概指數10%到嘅嚇。如果你話真係要揞翻落去，呢兩隻股票仲會有機會揞翻落去。好啦，如果你話我哋要操作上面我哋可以點樣做啊？700咧對於上一次我哋講嘅遊戲嗰個精神鴉片論的話咧，佢係揞到420蚊左近，或者 even 去到410幾嘅，我冇記錯。係啊。嚇，咁但係你話真係而家啊去約談的話，其實冇乜話好實際一啲嘅嘢係會出台，只不過而家咁講就係、是、啊，你好多時。而家要找翻就係話，喂，你可能有機會啲細路仔租一個號喎，即係租嗰啲遊戲帳號，係啦，扮大人去打機咯，扮大人打機啦，或者個 Face ID， 然之後跟住掃一掃，喂，俾呢個掃完之後，跟住再打機。其實呢樣嘢咧，亦都係之前兩個禮拜嚟嗰陣時候都講嘅，會唔會話即係有機會出現到一啲話，喂，就算係啊，係有咁多措施道高一丈啊嘛，係咪魔高一丈啊嘛嚇？魔高一丈，道高一尺。啊，道高一尺係啦，咁樣啊，咁我就好相信咧一樣嘢就係、是、與其會咁樣的話咧，我相信就係、是、國家對於遊戲咧會採取即係比較軟性嘅措施嚟繼續係會打壓嘅。咁所以就喺700的話咧，其實咧我覺得如果真係要買咧，可以留意住兩個位嚇。啊第一個位就係475蚊，第二個位就係450蚊嚇。呢兩個亦都係之前一啲係支持即係話嘅啲一啲嘅 supporting 位或者叫大位。好啦，咁如果你話喺3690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呢啲位置就有機會會揞到230蚊邊啦。你大家觀眾先去出手，因為而家嚟講就是。我又覺得係風險太大啦嚇，因為除咗港股或者係本身國內的政策之外咧，我哋自己都睇翻美股嗰方面咧，依家有啲大行出嚟啦，就摩根士丹利都話要沽啊嘛，咁佢沽個。個原因其實嚟講咧，我哋有陣時都話喂有咩原因？好多時就係話其實資金太泛濫，太泛濫嘅話，其實嚟講咧，如果有一個要抽走的話咧，好多時就其他都會抽走啦。嗱，我唔講喺啲細價股，即係美國嗰啲細價股，我唔講嚇。美國嘅細價股咧有一個好嘅嘢咧，就係話佢哋有陣時候如果股值真係太低咧，就會有機會會回購嚇，呢啲就係美國嗰個傳統。好啦，翻嚟轉頭就係話
會唔會有機會有啲資金開始而家就覺得啊，十一月真係聯儲局咧開始會局部就係話放風會誒呢個收水咧，然之後會收啲資金咧？呢個就大家一定要留意。咁所以咧，佢港股嘅陰霾咧，我相信就係有機會今個月咧見一見25,000点都唔出奇。咁但係就哇，即係跌翻落1,000点先，跌翻1,000点到啦嚇，因為真係咁講，我哋依家睇咧個市場嘅信心咧比較脆弱。你話唔係喎？之前由180几開始彈翻曬上嚟咁樣，咁呢啲我出一個類似叫技術上反彈啫嚇，因為真係跌得太深嚇，即係你就算哪怕係攞只中概股攞只9626睇咁樣嚇，咁啊之前穿過500蚊，我自己買過浸嘅，咁500零都已經走曬啦，咁但係佢已經係再係啦，再升穿埋700。咁但係你好快又揞翻落嚟，咁落到依家650零蚊，咁其實嚟講，我相信有機會會再次下試500蚊呢啲水平嘅。咁所以即係苦口婆心講一句啦，出現到咁嘅嘢咧，係一啲金融上嘅我哋叫做系統性風險啦。但係好多時候系統性風險咧，唔會俾你咁快睇到，即係你話會唔會係一啲可能係？政府又會美國政府又會停擺啊，或者係即係又出唔到糧啊，呢啲可能係有機會係10月份出現嘅事。但係會唔會國內又好或者香港又好，會有啲金融嘅系統性風險會出嚟呢？呢啲我哋大家都未知嘅。咁但係我相信，如果市要揞落去的話咧，咁大家要真係要睇住咯。因為講得再沉啲啦，我哋過去6年咧，恆指嘅波幅咧大概行緊係。7,300点左近。如果你將今年我哋暫時見得到嘅高位大概31,183啦，即係恆指嘅高位的話，如果你再將佢即係減去7,300点，我哋有機會真係會見23,800点左近嘅。咁啊，即使話其實嚟講，即係都仲有3,000点跌啦，大家唔好咁開心住。係啦，你預單曬仲有呢個數，但係攞啲咩嚟跌咧？其實嚟講，我都係嗰句咯。跌得咁多，一定係啲系統性風險嘅。但係系統性風險唔會咁快俾你睇到。咁我就相信都係。真慘啊！跌咗咁多啦，已經，但係都仲係未跌夠。未跌夠㗎，未跌夠。點解咧？好多時就係話我哋而家呢一個技術上反彈啦，一定係會吸引到好多嘅孖展倉去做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我作為一個大户，我見到咁多孖展倉啊，啲錢又浮翻入嚟嘅話咧，我一定係會繼續殺佢嘅。咁啊，所以我都係俾一個嘅忠告嘅觀眾啦，真係入市係要非常非常之小心。但係你話唔係，我依家仲有啲乜嘢係可以入啊？咁樣可以去玩啊？咁樣嚇。林林頭先撳咗出嚟啊，就190嚇。係啊，190啊，頭先我都，咦，你都想講呢只啊？因為我見到要做緊期型咯，似係，因為佢配股價就23蚊啊嘛。係冇錯。咁佢26個嗰陣時配嘅就有少折讓啦，但係見佢一路守住23蚊係有錢買緊佢。係，因為咧我哋自己睇190咧，都係睇翻佢嘅新材料個 PVDF 啦。係。咁你睇就 PVDF 的話，其實而家喺國內咧，我哋唔係話幾多錢幾多錢一。燈咁樣唔係嘅，佢哋用到就係話好似個 AO 咁嘅形式，競價咁嘅形式。你平時買開50啊 ，sorry 啊，今日 AO 咧做價100啊，你要唔要？你成唔成啊？咁樣嚇。咁同埋佢本身喺國內咧有隻股票叫東亞硅材嚇，300821，大家記住。做硅，即多晶硅嗰啲。係啦，類似嗰啲新材料啦。哦，新能源嗰啲嘢。係啦，冇錯。咁係8月嗰陣時候咧係升咗1倍嘅。哇！梗係啦，多晶硅而家個價仲升緊喎。係啊，所以睇就算300拎佢3800停牌咧，其實佢都自己係發咗盈氣嘅。咁但係當然一樣嘢啦，我哋3800等待佢復牌嗰陣時候再講啦嚇。但係我就覺得復到啊，3800有啲機會嘅。我相信好似係咪因為我冇了解即係而啲規例啦，好似有啲規例就話太耐唔復牌，去到年底係可能有除牌嘅風險噶嘛。會嘅，又即係好耐會停咗。係冇錯，由佢停牌大概我哋講緊1.5年到啦，1.5年。嘅概念就係話，我哋如果寫佢啲 worst 的話係18个月，咁如果佢停牌18个月嗰陣時候咧，亦都係復唔到的話，其實嚟講佢會有秩序咁去 delete 佢，係有秩序去除牌噶啦。好啦，翻返嚟轉頭的話，我相信就成件事就係190我哋自己都咁睇咧，就係仲會有得上去嘅，但係有得上去嘅意思就係話要靠翻真係筆水去買咯。你見呢排嘅成交都係比較弱少少嚇，咁啊，所以林咁講得好啱，我就期應待變咋嚇，因為就係啲資金仲喺度15、16啦，然之後再睇究竟係幾時買上啦，定係買落咁樣嚇，破得好好啊，係啊，呢即係呢個下降軌係啊，咁我哋講緊仲係日線圖。
嚇。如果日線圖的話，如果佢升穿個下跌下個季啊，或者下跌季的話咧，我哋仲可以講緊就係、是、啊，誒有機會去多一陣，就係、是、去多一陣咧，就一定會挑戰翻之前嘅高位嘅。係啊，所以如果留意呢只咧，就可能睇下會唔會有一日咯，即係突破下降誒、突破期型咧，突然間大成交嗰一棍，睇下俾大家追啦。呢只都要擺喺個 watch list 嗰度啊嚇。咁、我睇到指數啊，即係越跌越多啦，跌緊296點啦。頭先啊 ，Ivan 就話即係啲科技都未買得住嘛，你見700嗰啲仲繼續領先跌啦。咁我又要講下車股啦。咁啊，點解話講車股呢、其實你見北水就走緊錢嘅、不過咧就有隻好有個好消息啦，就話比亞迪咧咪不嬲，即係以港股嚟講咧，電池板塊佢都叫 number one 㗎啦。嗱喺大陸就寧德時代，但係冇辦法啦，係咪先？咁港股就121，佢搞啲乜嘢咧？就話咧佢嗰個叫做嗰、個 domain 嗰個 control 係啊、domain unit control 就話搞呢個嘢喎，佢就話咧成為咧中國咧就首間咧係就呢個域。叫咩咧？個中文名叫域控制器，係啦，個 terms 叫域控制器。佢就係首間咧成為中國呢一個嘅域控制器嘅產量嘅汽車代表啊！咁咧就哇，即係如果咁講，好似好勁咁樣啦。但係你見圖表上咧，其實121咧就嗰日咧有個突破咗之後咧，其實都仲係 keep 住喺個大 range 度，即係呢一度都見到個 range 度。即係會唔會呢個消息變咗121可以睇高一線咧？我相信121仲要夾埋幾個因素去睇啦，因為本身嚟講咧。即係除咗林林講誒呢個消息之餘的話咧，我哋好多時佢1211咧就係有唔同嘅分拆概念嚇。之前可能講就話會唔會分拆佢嘅電池啦，或者其他嘅嘢上市啦。咁而家亦都吹緊就係話佢本身有個半導體業務，咁會唔會佢誒係啦，係啦，冇錯。咁但係就而家咧有啲正面嘅消息都係會出翻嚟嘅。咁啊，同埋咧佢哋本身咧自己都有唔同車嘅系列咧，特別係最好 sell 咧就係DMI 嗰個車。因為佢哋 DMI 嗰個車咧，以一啲中國嘅朝代咧係嚟命名嘅，可能咩唐 DMI 啊，咩宋 DMI 啦，呢個真係以前講緊係10年前嘅事嚟，即係佢用咗中國嘅朝代嚟命名。但係講翻頭先嘅消息，我相信有一定嘅提振嘅，即係好簡單講句，而家嘅市跌咗3.9%咁樣嚇，咁佢仲有得升的話，即係個資金係會繼續係 buy 佢或者買佢，就係會有更加多嘅利好消息或者自願公告咧係會出到嚟嘅。我哋有陣時候買股票都好，或者我哋自己做上市公司做基金都好，一對住啲股票的話咧。見得到如果去上市公司嗰度，喂想提振嘅股價，我哋自己咪出一啲自願公告啦，或者放風啲消息出去咯。好啦，做基金咧，我哋自己就會睇咩咧？就算呢只股票有幾強或者有幾弱，係咩原因咧？咁就一定本身嚟講，佢有啲嘢會令到就係個市場就相信佢有 potential 啦。好啦，我唔講咁多即係好似好廢嘅嘢，但係翻翻嚟轉頭，大家都想知道㗎。翻翻嚟轉頭就係話我哋自己睇咧啲比亞迪啦，即係喺之前咁講。我哋挑戰過幾次264蚊都係唔成功啦。然之後壓翻落嚟咧，講緊係8月尾嘅事。咁但係你話而家即係守穩住呢啲嘅，你真係要買嘅，你想 buy 嘅，咪都係嗰句咯，264蚊。因為之前都打幾次打唔到，然之後一棍上嚟啦，然之後咧就一路都繼續係升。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市要回調咧，你哋想買作為一個短炒短炒嘅意思大概係1至3日咧。264蚊啦，呢啲位置係可以買嘅。哦，喂，其實我尋日買過121個好倉，因為我俾佢呢一度咧 fit 鬼咗，見佢咧有少少想突破個 range 啊，273嗰啲位置，點知原來咧真係都落翻嚟喎，跟住都打咗咯。因為我見佢唔肯突破咧，我就牛仔就唔搏啦。咁但係如果正股就可以學阿 Ivan 話齋，下面就慢慢儲一儲，試一試。咁啊121就等等佢啦。咁啊，既然咁嘅消息都令到佢股價未炒，咁我哋又睇下呢1772嚇，因為即使資金咧都買緊佢。咁點解買佢呢？就一路 keep 住發酵緊咧，就係話嗰啲鋰啊，嗰啲lithium 咧，佢乜嘢逢係有 lithium 組合嘅電池類啦，或者啲礦產咧，都係升得好勁。咁咧都想問下 Ivan 啦，其實升到咁咧，發酵到好多，即係好多報道都講㗎啦，啲價真係升咗上去嘅。但係1772點都係唔升。嗱 ，Will Time 嚟講有資金買緊佢嘅，可唔可以搏下咧？1772我唔建議搏啊，即係嗰句啦，就係本身佢嘅股東亦都。去 A 股嗰度開始減持啦，係啊，咁啊，減持唔好多咗，好似52萬股，52萬股啫，係啦，咁但係有陣時候我哋減持，如果真係要令到嗰個叫做盤啦，或者難聽啲咁講。或者俗啲咁講叫做盤啦，令到佢繼續個盤咧係有啲人會繼續買的話咧，我相信就佢會繼續係起得會好靚嘅。但係你話
呢只股票即係佢自己都出過盈氣啦，咁樣我就覺得佢可能講緊個 P/E 大概20-30倍，但係我相信咧，你又好或者其他資源都好，你咧仲係會一個比較係一個貴嘅成本嘅叫做能源嚟嘅，因為我哋如果講純粹如果真係做電池嚟講啦。除了你之外，仲有一隻平啲，或者叫應用個廣圖大啲嗰個叫做萬嚇，係啦，咁即係1091啊，1091係啊，咁啊萬的話咧，我就相信呢只係會更加會好啲，但係當然一樣嘢咧，好少人講喎萬呢，係啊萬我哋自己咧，其實咧就會應用嗰個用途咧，就係例如喺啲電信嗰啲發電站啊，或者我哋自己去講到就係去翻一啲會唔會話喂？我有啲更加大嘅電能嘅儲能嚇，電或者叫電網嘅儲能站嚇，咁啊然之後就會用到晚呢方面啦。因為晚嗰樣嘢咧就係話佢同你唔同，就係我做咗個電池，然之後電池的話咧，佢嗰個本身嚟講咧，嗰個你嗰個儲能性咧係會低啲，晚嗰個儲能性會高啲，係啦。咁啊，佢翻呢方面的話咧，我就相信唔係話1772就冇前途嘅，咁但係我覺得相對於嚟講，而家嗰個估值或者吸引力的話，我就覺得冇1091咁吸引。其實你咁講咧，話成個產業嚟講咧，雖然話 Lithium 咧叫升得好多啦，不過我都係有啲抗傷嘅，因為自從咧工信回報啦，工信部咧都出過嚟講過咧，就話即係而家佢哋覺得 Lithium 太貴，就搞啲 Sodium。鈉離子，咁我已經覺得，咦，好似呢啲1772都要小心啲嘅咯喎，即係阿爺都出到聲話太貴啊嘛。咁但係如果compare 嚟講咧，咁鈉離子成本再低啲，功耗性再高啲咧，定係會係鈉呢個更加好啲咧？鈉會更加好啲嘅，因為嗱，我哋自己咁講咧，如果佢一個叫做純鈉啦嚇，喺短期嚟講就係、是我哋翻去非洲有個國家叫基內亞。咁啊，基內亞係唔係鋁嘅咩做？做鋁嘅，但係佢哋有另外一隻就係鈉嘅嚇，佢有個鈉嘅材料。但係鈉咧，對於佢哋個成個國家嗰個出口大概佔，即係可能佢嗰個排名咧，好似第三、第四位呢度要 check 翻。但係佢鋁嗰度當然嘅，咁嘅即係一定會影響就係2600啦嚇。咁但係呢個之後可以再講。但係我哋講緊成件事的話咧，如果你話佢鈉價的話咧，我相信嗰個 potential 咧仲係低於，即係仲係高於其他嘅，因為佢係好低水嘅嚇。咁啊，相對於其他原材料的話嚇，咁我覺得如果你話成件事我哋要係真係去睇就係1091的話，有幾個角度嘅。咁第一啦，你個 market cap 大概講緊48億。你有48億咩意思啊？咁樣我哋入深港通咧，一般嚟講要50億嘅平均市值。咁啊，同埋 off 佢最近嗰半年，即係 review 嗰半年的話咧，佢嗰個叫做流通係數嚇。流通係數成交嘅流通係數我哋講緊個就中位數咧，係每個月大概 off 佢個 outstanding shares 嘅0.05%。咩意思啊？即係你講咁長，即係佢大概而家講緊就係已發行股本34億股咗緊。如果 off 佢嘅0.05%的話咧，佢每日個 turn 咧理論上或者佢個我頭先講嘅成交係數一定要高過17000股嘅嚇。咁17000股你就算而家撳只1091，你而家做緊幾多 turn 咧？佢已經做緊1400000嘅 turn 啦，1400000股嘅 turn。咁我又覺得即係如果佢個心態咧，就一定係由最近即係7月尾開始做上嚟。咁你好明顯睇到咧，如果你用個成交嗰個圖去睇咧，就7月尾咧開始多咗好多。咁啊，就一定係諗住入深港通嘅。諗住入深港通的話咧，頭先講啦，即係兩個概念啦，成交係數一定係搣到啦。第二樣嘢同埋市值要搣到，係市值要搣到，所以就會炒上去啦。係啦，即係我又覺得，如果你話市值係搣到的話，我又覺得。佢而家48億，爭少少，你要睇月尾咯，嚇，睇月尾咯。咁我相信就算你買只1091嘅，佢自己係做得都唔錯噶嚇，即係佢呢方面嘅管理。咁我就覺得佢市值管理的話咧，本身嚟講，我哋如果要 keep 住50咧，我哋唔會 keep 50咁掹車邊。我哋希望就係如果真係要做的話，起碼要可能真係70啊、80啊，係啦。因為之前我有啲公司啲即係上市 friend， 佢哋講咧話係想入深股通嗰啲啦，但係咧佢話 compare 嚟講咧，如果自己市值唔夠人哋嚟啦。
都係未必入到去，所以可能要再做高啲，即係可能設施要啦，各方面嘅條件都要再做好啲。冇錯。哦，所以你就覺得有炒嘅原因？有炒嘅原因啊，因為咧，我哋喺南方萬業咧前身咧就係中信萬業，或者叫中信大萬嚇，叫中信大萬。係啊係啊。係啦，咁啊好多時就係話你如果喺啲有啲國家背景啦，咁啊啲股票的話冇可能你唔入嘅嚇，所以我哋如果真係去睇的話咧，你睇翻啲買盤咧都係嗰啲中字派啊，或者係中信證券買㗎，係啦係啦，或者係一啲叫做咩咧即係有啲國內背景啊嚇，嗰啲券商係買緊，咁啊冇會話有啲有心人咧係想係做翻上去咧咁樣嚇，咁做翻上去嗰個 intention 就係、是。都是那句咯，就是因為想入深股通，但是呢我們如果你入深股通，深股通不同深港通，深股通就是國內的人是可以下來 去買的樣、然後就、我相信就、會有機會會繼續做得更加高的、啊、我自己會看八十億市值，八十億市值概念就是說兩元三，但是當然呢、是有得補的。你話觀眾亦都有個問題啦，啊、JT 啦，咁我都同觀眾 say hello 先 ，hello Michael， 咁啊 ，hello JT 啊嚇，多謝你哋咧朝朝都嚟支持我哋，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叫多啲人入嚟啦嚇。咁啊 JT 咧頭先都係問到啦，109咧就話咩、即係幾時係 good time 去買、supporting price 係幾多喎？嗱，我就覺得去買咧就唔需要去急嘅，佢有機會咧可能做翻大概一個兩毫半嚇，至到一個三呢啲位嘅嚇。咁、當然啦，今日 intraday 啦，我哋見到就係做咗呢個1.33啦，喺呢個位啦，咁我覺得有機會再揞一揞嘅，咁然之後再揞翻上去嘅，即係依家仲係講緊九月初至中旬呢啲嘅位咧，咁我就覺得唔需要太急嘅嚇。好啊。咁但係你話1.25至1.3你自己 buy 啦啊，如果你話真係要打嘅，我哋講緊就係、1.14啦，如果穿1.14嘅話，你就要打咗佢啦。但係我哋目標係希望。是望2.3，都是那句望2.3，兩個三那樣嘢就是個 concept of 佢個市值嘅80億嚟計。哦，明白。咁、所以 Ivan 就自己計數啦，俾埋指示位你噶啦嚇。另外咧，唔係 Ivan， 應該係 JT 自己計數，係啦，噏錯啊 JT 啊。另外佢就問埋只631啊，可唔可以買喎？631可以嘅，即係可以。呢只未有嘉賓講過喎。631咩嚟㗎？因為咧本身嚟講咧，佢呢個上市大概我冇記錯12年嘅，但係咧佢係做一啲挖掘機嗰啲叫做彩煤機組嗰啲嘢。即係如果咁計的話，我哋睇嗱題外話啦，我哋自己睇就係、是，如果睇油的話，你咪睇嗰啲挖油嘅啦，或者轉油台啦，係咪？如果你睇挖煤嘅，你一定要睇就係話啊呢啲嘅機械咁有機會會。即係會受惠啦。咁但係當然啦，其實咧佢都係跟翻個煤價上嘅。好多時就係我哋要睇就係、你煤價上，好多煤礦老闆一定會啊係啦，有咁多煤油咁咪挖啦。但係唔好唔記得一樣嘢，就係國家咧有陣時就會我會限定幾多，即係你可以就係挖幾多啫。你唔可以就係話你有幾多挖幾多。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大概10多年前咧，我哋講緊即係國家入邊環保又好，或者最驚就係有血煤啊。血煤嘅意思就會發現，即係挖得太深，跟住冧係嘛？驚佢冧啊，有意外發生，係啊，呢啲嘢其實係真係好唔鼓勵嘅。即係我覺得其實就如果你買得呢啲的話，就一定好睇翻就係我哋自己睇雙焦啦，雙焦即係話焦炭啦、焦煤個價格啦，又繼續喺創翻今年嘅新高位啦咁樣嚇。咁我就覺得呢啲係仲會有機會有得去嘅。咁但係你話呢啲位的話，我相信去到大概你望11蚊已經好快有阻力嘅，因為之前10.8。然後又坐翻落嚟，咁其實嚟講就好大程度上就係、是即係呢只個股票亦都係波幅大啊，咁我就覺得你就算而家去搏可以，但係你真係搏得可能大概講緊係11蚊嘅啫嚇，咁你如果真係話唔係喎，我真係好想去買9.7啦，9.7呢啲位啦，你係啊，你先至去諗一諗啦，因為9.7都係之前啲阻力位啦，你睇到個圖都嚇，然之後就好快又打穿曬咁樣上去。呢啲位置就我覺得你博就可能真係博4毫子左緊嘅啫。但係如果你咁講咧，即係佢係一個比較 passive 啲嘅股份啦，因為係透過挖煤、或者挖啲資源先用啲機啊嘛。咁、會唔會可能即係首選都係揀翻資源先嘅？可能煤股啦，跟住之後可能煤股炒到咁上下，先再追落後炒呢只咧。係嗱，煤股亦都要揀得啱嘅，即係可能會有啲人同你講唔係喎，煤股嘅。即係好多㗎，咩1.71啦，跟住1.088啦，係啊，嗱呢啲係最 top tier 嗰啲啦嚇。咁但係有陣時候有啲咧就會側邊又話，
喂，睇下276啦，係嘛？睇下1733啦，係嘛？哇！呢啲好復喎，276個名都好似係之前買過嘢嘅喎。即係你睇第一個字同睇第三個字，蒙文啊嘛，即係買得係真係蒙文啊，係啦，係啦，大家自己 choose 啦呢個係咩蒙文啊？咁啊1733啦，嗱呢啲我唔易大莊係啦，我唔會建議買嘅。點解咁講咧？好多時就係話。本身的股票也是一路都是浮沉底，而且很不跟就是說在國內的一些叫做煤炭又好或者焦炭的期貨。林敏剛才撲過三隻大東西，1171、1088、1898，你沒得去拗氣，你都沒得說say no 你不買一些股票，如果你買看好煤炭的話，但是我覺得整件事如果真的要買的話呢，都是1171即係之前最正路嗰只，係啦，兩個禮拜前過嚟嗰時候，我都話啊，你買一定要買只1171，因為佢個波幅或者個 beta 一定係高於其他嘅股票。點解咁講咧？你而家係講緊升緊 2.5%，你睇另外嗰兩隻會升2.5%，未必會嚇。咁我就覺得就好多大行都出嚟咧，即係依家後知後覺噶啦咁樣然之後又話幾好幾好咁樣嚇，有啲又話又去到25蚊啊、30蚊啊。其實咧，你講開呢樣嘢咧，佢哋一炒成個 sector 咧，就即係唔理好醜，逢係有關事、有啲字眼相關嘅都去炒嘅，但係。即照你意思的話，其實是不是很多都是很容易炒錯邊？會的，即是我們自己這樣說呢，買的時候一定是買大股，或者是買我們叫做龍頭，不會買一些很小，或者二三線，或者三四線。買了三四線就本身來說一定是有些東西，就出現了，然後我們不去買。大價股通常來說呢，我們說在100億市值上面呢，我們就作為上市公司就會要求一些，或者不要這樣要求，就是希望分析員呢就可以看看，然後是 cover 上市公司，然後可不可以寫一些 research report 啊，跟住之後給他們的客戶 去看啊，或者是不是去買的這樣。1171不同就是本身來說呢，它是很對應那個煤炭或者焦炭的期貨太多了，還有本身來說它老 K 就是在山東那方面，山東對於這方面直接是受惠啦，直接受惠的，是啊，煤價咁講啊，咁因為同1088啊，同1898未必，同1898其實嚟講，佢本身佢嗰個 production 喺河北嗰方面會比較多啲。咁即係話啊，林林講得好啱，就係、是、喂，我哋買股票嗰陣時候買啲咩股票，然之後會唔會中雷或者中伏？咁你就一定要買翻啱嘅 location。即係等於你買水泥，因為嗱煤炭一定對應翻水泥嘅，係啦。咁啱啱你講開嗰只蒙古能源就真係賴嘢啦。嗱，因為咧你講開話啲焦煤啊或者煤炭嗰啲咧，有邊啲地方升咧？其實蒙古係冇受惠，係冇錯，冇錯係冇嘅，冇嘅。嗱，因為就係本身嗰個嘅地區嘅政府，大家個措施係好唔同。但係當然啦，即係呢個我未太熟書，但係好多時而家你話會唔會去焦炭啊嗰度會我哋仲有啲新嘅發現呢？如果有一啲嘅 A 股係有路 K 去雲南嗰方面咧，咁即係個作為個 production size 的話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因為雲南嗰方面都會繼續係限產嘅。咁啊呢個就冇做功課啦，冇帶俾大家。咁但係成已經好好啦，多謝你。成個格局就係我哋自己咁講，就係我哋對應呢啲股票的話，一定係炒翻相關嘅期貨。但係好多時就係話講多少少期貨同現貨咧。是兩樣東西的，有機會有倒掛的。倒掛的意思就是我假設期貨可能在做100元，但是現貨呢是在做90元。什麼意思呢？因為我們期貨和現貨兩個概念，就是我之前現貨的是就是因為再根據再之前的那時候期貨的價格，然之後交收的嘛。但是現貨期貨的就是我們倒緊是未來的 future 炒緊，是的。所以就在未來的話，如果期貨升的話，就是代表未來他們的價格都會繼續是升，就是交收價是會升。我就覺得這方面1171可以繼續看好，但是你說真的要 buy 的不要說現在去買了，真的都是太高了，你看看我 RSI 都80多了，是不是？我就覺得可以去回15蚊邊啦嚇，你自己今日睇啦，15蚊邊亦都係今日嘅開市位嘅。好啊，咁我相信今日開市位會有10 popping。
好啊，喂，我要認一下叻先啊！我尋日咧收市同阿 O 做節目咧，就話見下晝啲錢去啲航運股，我只買只二三四三。其實尋日我叫阿 O 買嘅，我話買啲航運，跟住阿 O 話航運唔係佢口味，咁我買只二三四三而家地下咯喎，咁佢挑戰翻即係破咗之前個頂嘅啦。咁我尋日即係大家可以睇翻收市買齋嗰下啦。咁我就炒二三四三咧，就博佢 VCP 嗰下突破，咁啊突破咗啦嚇，大家留意住啊，4.29啦嚇，咁啊見下晝啲錢咧都係買，即係見尋日下晝啲錢買航運，今日你的指數叫做跌緊嘅時候，航運都做倒升，大家留意相關航運板塊啦嚇。咁跟住咧有JT 都再繼續問阿 Ivan 啊，1029喎，咁咧佢就話點睇？1029我唔會睇呢只㗎啦。嗱，你哪怕有陣時候1029咧，佢係好 passive 嘅，即係好 passive， 即係好被動，就係話佢嗰個叫做鐵鋼石嗰個期貨咧，喺新加坡嗰方面咧係升的話咧，佢就會升。咁但係我就覺得，原來可以睇新加坡。係新加坡咁邊當然一樣嘢咧，就你本身呢只股票市值都唔係太高嚇。你市值講緊就係23億左緊港幣。講真，我哋睇鐵鋼石又好，或者睇相關嘅鋼鐵股都好啦。如果真係鐵鋼石升的話咧，導致翻一啲可能鋼鐵有加價嘅壓力。我寧願睇只347，即係我自己咁睇就係呢只股票我唔會建議買啦。你就算要去賭啦，唔好去賭啦，唔好去 enter 佢啦，係啦係啦，我唔會建議啦呢只，因為太高風險啦。本身嚟講，佢亦都可以挫上挫落咁樣嚇，即係同你玩大概一個月可以成毫子嘅波幅，你同玩牛熊證冇乜分別㗎，不如玩牛熊證啦，不如咪買熊證啦，係啦，係咪嚇？如果咁大波幅，唔好啦嚇，即係我都係嗰句啦，你睇好鐵鋼石嘅，或者係睇好相關嘅嘢，令到一啲鋼鐵嘅股票或者鋼鐵公司有加價嘅壓力，真係買只347啦，會係最好。係啊，其實咧，我尋日都有即係呢排啦，同啲觀眾都傾開咧，或者啲嘉賓啦，我覺得啲鋼股咧，譬如347、323，其實有追落後空間嘅，即係佢都唔係話叫升好多，叫啱啱突破前頂咯。但係你話即係睇好啲資源類咧，其實係啱嘅，因為下半年咧見到啲基建投資其實係多咗好多，係冇錯。咁你水泥價格又升咗啦，咁變咗鋼其實係有炒落後空間㗎，你見。真係好靚仔啊！347啦，323都好啦，係嗱，一路 keep 住突破咁樣嘅。係啊，冇錯。所以就我哋都相信咧，即係如果你炒呢啲股票都係買翻大價股啦，或者買翻龍頭股啦，係啊，唔好追啦。嗱，追落後嗰樣嘢，或者係炒到啲二三線啊、三四線啊、四五線啊，係啲咩概念咧？佢真係飛曬天，即係佢呢啲大股飛曬天，好先可以再落後。係啦，冇錯。係啦，咁啊，而家個市底好明顯就唔係特別好啦。學 Ivan 一開頭話齋，就係成交都唔夠。成交唔夠㗎，但係你揞翻落嚟，講真，你而家都係先300多億咁啊。睇下今日啦，如果你真係揞到可能2000億成交啊，咁我覺得。好確定啊！真係佢會繼續係會跌落去，但係當然而家我哋仲係叫做守住26000啦嚇，26000嘅 concept 一定係本身引大家去買貨先嘅，即係呢啲嘢。我但係忍唔到喎，睇完個勢，因為你話10點鐘300多億成交，其實唔係特別多，即係仲要係跌緊市之下咧，大家都唔係出手咧，咁似乎唔係好忍到啦。唔係嘅，係啊，係咁啊，小心啦，大家真係小心。係咯，小心啲啦。喂，阿 JT 真係你忠實 fans 喎，係咁問你問題。係喎嚇，係啦，佢就問就2618同埋2331啦，嚇咁啊，2618都我哋有嘉賓就講過嘅話，即係中意呢只京東物流啦，因為見佢之前都話收購另一隻嘢，咁就似乎咧即係想物流嘅板塊做擴大啲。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其實你見佢彈上嚟咧，都好跟啲中概啊或者科技彈。咁本身呢只嘢你自己都中唔中意啊？本身呢只嘢咧，我自己會更加睇美國一隻股票叫達達，係啦，係啦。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只股票。如果你話達達本身亦都係京東係嘅，即係如果你要買的話，我覺得要買達達會好啲。我係唔中意呢只股票嘅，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嚟講咧，即係招股價亦都係跌穿咗。咁啊，會招股價跌穿咗的話咧，你要真係要上翻咧，其實要好大嘅資金嘅推動咧先得嘅。咩概念啊？就係、是、喂你。buy 得係 IPO 嘅話，然之後嗰陣時 loss 咗幾多資金，或者幾多資金入咗場，咁啊資金一路同你坐，一路同你坐，老鬼都同你坐到啊招股價為止，係咯，咁啊然之後先至話同你，但係都幾陰公喎，你招股價，係啊，即係我覺得唔需要話去買或者係去再睇住先，我就覺得2331啦，我會睇好啲嗱，點解咁講咧？
你未點樣聽過2331咧？有啲會好大嘅配股會出現到。咁啊，你之前點解咧？點解點解咧？因為咧就係覺得仲未夠癲啊嘛，仲未夠升得太多啊嘛。哦、你可能就話唔係喎，好癲噶咯。而家大概120幾倍市盈率喎，咁但係有陣時候你要諗，而家我哋成日咁啦，國策又好，或者成個國家嘅氣氛都好，就一定係會繼續去推動呢啲國產品牌。咁、哦、本身你唔去打機嘛，但係國家好 encourage 你去做運動，運動因為生仔啊嘛要。係啊，你有疫情啊嘛，但係你自己想出嚟嚇做運動舒展啊，你焗住一定要買嘅嚇。咁啊，我唔分析佢本身嚟講，佢啲 product 入邊有幾多錢啊，幾多錢啊？我呢啲唔分析，真係成個政策面。分析大家上網都睇到啦。係啦，冇錯，都要癲鬼咗。係啊，大家政策面就係話一定會繼續睇好，然之後咧，你見唔到有啲嘅基金佢係會話啊，我要配售幾多，然之後走佬，唔會嘅。但係相對應就係話你安達咧，你就會開始日日走佬啦。點解？基金走得嘅。就一定是話，哇！我估值已經很貴的了。哦，咦，咁分化，反而2331就相對睇好啲，2020就要走佬啊。誒，唔使話走佬，即係話如果我哋真係之前買落，可能真係20-30蚊，你梗係要走啦。要 take profit 啊。係啦。但係一樣嘢就係話佢作為短炒嘅，你都破咗兩條線啦嚇。我覺得係照支持位係可以睇嘅。係。咁但係2331咧，你一路見到咧都係繼續衝頂嘅，即係成個圖。係咯。你唔會見到有配，當你聽到就係話有啲基金或者有啲嘅專業投資者佢要配股啊，或者揾啲 pitching agent 去做的話咧，咁你嗰陣時又會 aware 就係、是、啊嗰、那個真係高啦。你話同佢之前，即係配親股其實都代表開始股值高啦。哦 ，OK， 係啦。咁但係當然好多時就係話配股咧有兩樣嘢嘅。如果有 pitching agent 嘅話，佢老鬼咧嗰個受配人咧或者承配人咧都同你講係獨立第三方嘅、嗯。如果佢冇 pitching agent 的話咧，佢就會 disclose 嗰個叫做承配人嗰個名嘅。咁誒要睇睇咯嚇。但係我唔會話2331就配股，唔會嘅嚇。咁我相信就係、是、如果真係佢配股，代表佢個股值先會高。我哋成日睇就係2331要睇一樣嘢就係、是。究竟佢會再有幾多嘅新嘅 product 會出嚟？因為我哋做運動體育的話，其實嚟講最緊要就係佢個研發個團隊嚇。咁、嗯、我就覺得仲會有得去嘅嚇，即係講緊係大概120蚊啦，120蚊嘅概念，我哋之前就係話80蚊有咁樣支持位升上嚟，100蚊阻力，然之後100蚊又 OK 啦，而家有 supporting 啦，20蚊20蚊咁睇啦。其實呢只真係良心股票，你係2331啦，真心我都冇諗到升咁多，即係通常染咗藍都驚驚地㗎嘛。會㗎，會㗎，有佢摸走啊嘛。係咯，但佢演員林仲夠升喎，跟住佢仲要回翻10天線俾你買咁樣啦。呢只真係良心股票啊！即係你睇只2331，唔係喎 ，Ivan， 我覺得好 X 貴喎，即係你有啲咩可以建議啊？592咯嚇，因為592其實嚟講咧，之前佢今年4月嗰陣時候咧，即係佢都有啲叫做高層嘅激勵計劃啦，講緊都係2.2毫子個 option 價嚇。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嚟講會繼續會有得上嘅，同埋本身收夠貨㗎啦，之前7月尾嗰陣時候按過落去，咁然之後依家年底又開始一路咁樣上嚇。同埋係真係有成交㗎，唔係冇㗎嘛。但係你話喂，呢只可唔可以用翻你啊嗰啲咩深股通啊嗰啲嘅 concept 啊，然之後去買啊？咁我覺得可以嘅。咁而家佢講真，佢都係20億市值啫嚇。咁、如果作為咁咪炒2倍幾？有機會㗎，有機會㗎，因為佢真係實在太落後啊，對於李寧。係成個嚟講嚇，咁、你話仲有另外一啲李寧系嘅股票，你自己睇唔睇咧？我又覺得又唔係咁關事嘅，即係有陣時候我哋睇揀股票都就係揀李寧系啦，就唔好再揀其他，因為你見好多嗱，譬如1368啦，有鄭霆鋒加持噶嘛，咁鄭霆鋒近排就話要退咗佢個國籍，即係變翻要中國國籍，係唔要加拿大啦咁樣，咁諗住呢啲消息會唔會有1368霆鋒加持咁樣炒一炒咧、其實睇到佢都靚仔喎，但係你咪都未必會揀佢。我唔揀佢㗎啦，呢啲個即係咁講啦。本身嚟講，我哋睇2020、1368個圖已經出賣咗大介股就本身一定係有基金去睇住，然之後咧做唔做嘢？如果你啲基金
只會集中在買隻2331的話，就一定本身來講它有個人之處，不是說因為它是一個純龍頭啊，或者它本身有 sponsor 什麼、嗯、sponsor 什麼、啊、即我們有時候好炒股呢好有些 bias 就是被我們生活化而影響，即是喂你有什麼贊助、啊、那些贊助講真一早傾落的嘛、啊、那些的贊助其實來講你 deliver 到多少東西或者多少的 revenue 你 不會現在看到的嘛、嗯、但是有一件事就是你會看到就是那個 money 就是那些 turnover、啊、然後是買了多少上去、嗯、那你這些是會即時會看到的，不是、啊、用我自己、啊、Ivan 哇不是、啊、這些有什麼贊助京澳贊助或者東澳的贊助，不是的，這些這樣全部錯了的，你看一件事就是看錢、啊、那些錢怎樣掃上去，然後它會不會有一些的即係做專業投資者去減持，冇嘅，咁你咪繼續咪掃上去咯。佢專業投資者減持得的話咧，啊 ，sorry 啊，呢件事其實嚟講個估值可能已經係開始見到高嘅先兆噶啦，咁樣嚇。即係我點解話睇就係1772之前就話嗰、那個最驚佢個控股股東佢減持咗52萬股嘅 A 股，係、哦、啦。咁你會見到就嗰、那個勢頭一定係由高係開始落翻嚟嘅，但係。整翻嗰個叫做流動性咯，俾佢繼續可能佢下一次嘅增持嘅話，咪有流動性咪繼續就減持。哦，即係逢係見到有減持或者配股咧，都要小心啦。佢依家好小心嘅，都係開始見頂跡象。係啊，係啊，所以我哋睇只2331，你就算而家你話108蚊咁揞落去，仲要108蚊揞落去咧，唔係上次即係我哋講緊6月啊7月嗰陣時候升市，然之後揞落去喎，佢係真係佢7月27號嗰個股災市之後咧，然之後揞之後再升翻上嚟。然後再按下去，代表錢會繼續去買，不需要太害怕、哦、好啊，如果剛剛 JT 有貨恭喜你，不需要太害怕、嗯嗯、看到指數其實都不是怎麼動，點了月就跌緊293點，都是26028點這些位置，即學 Ivan 說、嗯、可能大家都是叫等緊倉位，看看人們買哪邊多再開哪邊，暫時反彈力度都沒有什麼，但是成交388億、我隻2343突破了之後我都先吃先了，因為我覺得個市咧都想睇下會唔會即係轉頭有反彈咧，炒一下啲科技類啦。因為見到、嗯、即使資金流咧，其實都有錢買緊700嘅，嗯，係啦，科技有錢買嘅，小米都有錢買喎。咁我哋剩翻幾多時間啊？都想望下。我剩下4分鐘，不如就講埋只小米啦，因為小米其實都有消息嘅、嗯，就話一個汽車咧又揾緊同人哋合作啊之類咁樣，跟、嗯、住又話 keep 住回購啦。你啱啱即係開波時候都講話好多股份回購噶嘛，咁小米都係其中一隻 keep 住回購嘅。咁但係小米咧見到資金不停買緊佢嘅時候啦，而家呢一刻咁入緊係1.23億啊，不過個股價咧就去翻啲23蚊嗰啲支持位啦、嗯嗯。小米係咪都未必你會搏下？我唔會搏啦。點解咁講咧？佢之前咧。對應翻成個市都好啦，我哋一定對翻個市睇咧，佢係好差，亦都係好弱嘅股票。即係我哋要買股票有時要買短炒嘅，就一定係跟翻強勢股嚟做。咁啊，佢而家個價咧已經係貼近我成日都講啦，7月27號嗰個股災市嗰個低位個價嚇。咁、嗯、啊，或者更加就係話，喂，佢7月27號嗰陣時有股災市嗰個價咧，而家仲高過啊嗰、那個現價嗰、那個收市價。所以我覺得110我不會看了，即是這件事 你走去搏反彈的，我反而覺得你走去搏我覺得不反對，但是你要搏的話呢23.2元啦，即是講緊是上個月的時候低位啦、啊、即是如果你說真的做回個箱底你去搏的話、真的學回外面街一些操作，你23.2元如果真的買到的，你 target 可能大概24.5元你就可以吃，但是如果跌穿之前一些叫再低位，即是3月領的時候大概22元邊你就要打的了，這些位哦，哇，即係2382啊！尋日見到咧，我話即市嘅時候同觀眾講2382要留意啦，買啲牛仔啦。咁咧真係終於一棍升上嚟啦！炒咩咧？15號蘋果出新機發布，咁就 iPhone 13，你有冇興趣買啊？我好有興趣，我一直用緊 iPhone 十，係 iPhone 十已經好慢啦。你長期 fans 已經我係已經最近嗰兩代我都冇買噶啦。咁啊你咁忍得手喎？我其實嚟講冇錢啫。咁啊，你
咁有錢都話冇錢，咁我啲鬼熟埋一邊啊！即係我又覺得就係自己睇下 iPhone 十三，即係本身嚟講咧，即係佢話有個衛星電話功能啊嘛，即係當然睇二三百又好應該嘅。你另外就美股咧，會唔會有啲嘅股票可以睇咧？特別睇只 Global Star 啦嚇。Global Star 就係話佢有機會啊，咪肯定嘅就係會唔會提供啲技術俾蘋果呢邊咧？因為 Global Star 同高通咧亦都係好 friend 嘅。咁啊，高通亦都係本身蘋果邊嘅 supplier 啦，嚇，你會唔會咁樣係互相咁樣介紹咧？我覺得係成個嗰個叫做 iPhone 嗰個氣氛咧，相關嘅股票嘅氣氛亦都係可以做好噶。咁如果你話真係二三八二咧，我唔會話反對你而家就去買嘅嚇。你要搏嘅咪之前講緊就係254蚊呢啲位咯嚇。咁我覺得呢啲係可以去睇，但係你話真係到時候會有反高潮啊咁樣，你望唔到254蚊喎，或者你賺唔到喎，咁我就覺得你之前啲位如果一穿大概215呢啲位咧，你就要打落。哦，唔係，我覺得2382咧，因為見啲手機設備股咧，其實過往都係咧，逢係即係。成日都唔炒噶嘛，一炒咧就係透過蘋果帶動翻先炒啊嘛，唔知坐鬼好耐咁樣噶嘛。咁我諗，如果你15號前呢幾日都唔炒咧，同埋技術走勢都靚仔嘅，即係如果冇放朋友嘅，又尋日唔敢搏嘅，或者升穿啲 range 位啦，即係大概係247呢啲升穿先再追咯。如果唔想搏嘅話，但我覺得要追咧都係有啲空間嘅，即係如果呢幾日都唔炒就唔使炒去啦。係啊係啊，因為都係嗰句啦，炒未來啊嘛。咪係咯，但係你要炒呢方面就係話究竟係炒個技術有幾突破，你先至可以再炒得到嘅，即係過埋嗰個發布會之後。啊，係咯，睇下會唔會有啲突破嘅新嘅嘢可以刺激下啲投資者啦。咁啊，大市上面升啲咩咧？仲有升啲匯豐啊、藥明生物啦，即係都係你話係咪呢啲好勁咧？呢啲板塊或者啲個股嚟講，其實你都見。圖表上都是麻麻地的了，即叫頂住個市不是跌那麼多，所以就可能看看下午市會不會真的夾回一點點。那麼謝謝 Ivan， 時間差不多了，謝謝 Thank you， 想不想申報有沒有持有以上股份？我沒有的。 OK， 好了，那我們下次再聊過了。 Thank you， 拜拜。